咁啊，快啲食完，可以試下。好，可以翻啦。嗱，花翅好啦。哇，正！晚咧，你已經變成專家。我都想食好嘢。係，冇錯。而家得未啦？忍唔住，依家啲得啦啫。嗱，你就係見到呢啲油咧，就算同我哋去食嗰啲街邊嗰啲油炸鬼嗰啲油根本唔同噶嘛。呢啲見就儀式感嘅一個時候啦。呢個搞咩咧？一陣間你就知。哦，呢個蛋係生食啊！一陣燒完嚿肉，跟住然之後再飲呢個蛋嚟食，你就覺得哇好滑㗎。哦，就到呢一個部位啦。和牛薄切係呢個 A4 和牛薄切。哇！咁咧，我哋發現到啊，好似話外邊嗰啲餐廳咧，哇點係啊？又要你夾俾我啦！我唔係嘅，你咧？哇！點啊？係你煮得好食啊，定係件肉好食咧？一定係我煮得好食啦。另外一番風味嚟嘅喎，落咗啲葱啊，之後咧，佢嗰啲香味又唔同咗嘅喎。呢個係咩咧？又我聽我哋講咗話咩炸蒜啊？話加啲炸蒜加啲葱落去咧，會香啲喎。我都覺，即先頭淨係加咗葱都好香。呢嚿到我啦。真係識食喎！點啲蛋漿係真係好食好多，滑好多。喺嗰啲日劇咧，嗰啲人咧去食嗰啲料理日式料理啊，都要攞嚿肉咁樣去點埋啲蛋嘅喎。其實咁樣咧，用蛋染嗰啲肉咧，係會令到件肉更有口感，滑好多。滑好多。你同頭先食嗰啲和牛係咪唔同啊？係，我以前見嗰啲人咧。